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lls， 我而家咧就喺冰島嘅 Møllefjell。今次咧係我第11次嚟到冰島啦。咁但係咧我係第一次啊嚟到冰島佢嘅 Highland， 比較少遊客啦，因為大部分遊客咧都會行 Ring Road 1號公路。而我自己咧嚟咗咁多次咧，我都係喺翻外邊為主啊，我冇入過 Highland 嘅，因為入 Highland 咧需要跨過一啲河流啦，同埋一啲崎嶇嘅山路。點解咁中意嚟呢度呢？就係去體驗呢個大自然啦，同埋體驗下呢個世界係幾咁大、幾咁廣闊。同埋呢，我一直覺得大自然係一個好好療愈你自己嘅心情啊！當你面對住一個咁震撼嘅一個景嘅時候呢，哇！你所有煩惱啊，所有嘢你都可以暫時忘記晒，跟住呢可以重拾呢個心情，跟住返香港當然繼續工作啦。如果你想嚟呢一度呢，當然有幾條唔同嘅路可以嚟嘅。我尋日嚟過一次㗎啦。尋日呢，我就喺南邊 F209，因為209呢喺 Google 入邊係消失嘅，冇呢一段路嘅。咁所以呢，大家要揾呢一段路啦，跟住亦都係需要再通過 F232呢一段F Road 先可以過嚟嘅。咁中間咧，亦都係需要過一個中型嘅瀑布過河，咁啊好靚嘅嗰度。我而家咧就喺F35公路，咁喺35公路嗰度咧，基本上咧都係一個平坦嘅路嚟嘅。但係一去到 F35咧，我哋陣間見到前面嗰條路咧，就已經係一條爛路嚟㗎啦。咁呢一段路咧，就一定淨係可以 4x4 嘅 Jeep 可以行過啦。咁 4-wheel drive 咧都唔係太適合嘅。前面有架 Land Cruiser， 佢要放咗幾條胎嘅氣，跟住先入去 off road。Hello， 準備出發咯喎。好啊，咁我而家咧就轉去做 high 4。呢盞燈着咗咧就可以啦。F35係南部可以直接上到去北部嘅一條捷徑嚟嘅，好漫長嘅一條路，但係成條路咧都好爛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 Møllefjell， 呢一度咧好似月球咁，後邊係一個冰川嚟嘅。尋日天氣好少少，今日咧而家又開始刮風啦。我諗隔多一陣啦，因為冰島嘅天氣咧你係估唔到嘅，而家咧又咁樣，跟住咧嗰邊咧係藍色天嚟嘅。呢一座山咧已經有過萬年㗎啦。你見到佢啲顏色咧，其實係一啲好似冰島台咁樣嘅 moss。你行上去咧係好腍嘅，好軟嘅。
佢係會有啲線嘅。如果唔好天嘅話，我建議大家行上去行下少少一段路仔就好啦。如果你真係想擒到上去上高頂嘅話呢，我諗你一係就你好有行山爬山嘅經驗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我覺得行上少少一個斜坡呢，睇下呢個風景呢，好靚。呢度係 Highland 嘅 Clingavoutt。喺一個星期前呢，我嚟過呢一度嘅。一個星期前，大家睇下個畫面係咩樣嘅。啊！呢個地方真係上嚟咗好耐，好靚。哇！好勁啊！我睇唔到嘢，啲煙越勁就越臭。哇！今次我過嚟呢，主要就唔係好似舊年咁樣。舊年呢，我就自己過嚟就好想影一啲風景相啦，去重拾我對攝影嘅初心啦。今次過嚟呢，當然係舉辦一個工作坊。冰島嘅工作坊呢，我對上一次已經係2017年啦。一直以嚟呢，我知道有好多朋友睇 Muse 嘅作品呢，都可能係從我冰島嘅作品去認識我。咁啊，所以呢，我都想同大家一齊親身經歷，去體驗呢一度到底係冰島拍攝人像，到底個困難喺邊一度呢？咁啊，非常之好彩啦！喺工作坊嘅呢幾日裏邊呢，天氣都非常之好。今次嘅工作坊呢，我就同大家呢一齊去經歷我以往嘅一啲路線啦。最遠就去到 West Grahorn 一個蝙蝠山，都係去咗2次嘅。第一次呢，天氣就麻麻地，咁啊第二朝我哋再去呢，都遇到一個好好嘅天氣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即係喜歡今次嘅工作坊所拍到嘅畫面啦。今日係凍咗好多，恭喜晒，順利完成。好似而家呢啲天氣咧，我就覺得咁先係正常嘅。基本上冰島最得意嘅就係經常都會遇到啲咁樣嘅天氣。
但係咁樣嘅天氣呢，反而你就會捕捉得到一啲比較特別嘅景色，但係你會覺得係辛苦嘅，因為大風啦、凍啦、落雨啦，咁所以要喺呢啲地方影到人像作品呢，係特別難嘅。影風景相呢，你都係自己一個人喺度捕啫嘛，係咪？可能辛苦嘅係你自己坐喺度啊，喺度等啊。咁但係如果當我哋拍攝人像嘅時候，可能喺個造型上邊啦、化妝啦、甚至 model 自己啦，到底佢頂唔頂得住啦？佢情緒啦、表情啦，表唔表達得到咧？人物同埋風景個構圖嘅比例啦、焦距啦，哇！仲要閃光燈打燈啦，你其實相比嚟講咧，唔係話睇少影 landscape 嘅困難或者唔容易啊。我只係講，如果係同人合作一齊去做一件事咧，我認為係呢件事係倍數增加嘅困難啊。依個係你嘅，呢個我嘅，呢個係你嘅。好啊，多謝晒。我要落車係親手攞，親手攞。我諗過係用中文寫嘅，但係好得意嘅。我等揀咗一個靚嘅先買俾你哋嘅。多謝晒。This is Serge with Prince Photography based in the Dutch Caribbean. You have a chance to attend Muse Chang's, actually master Muse Chang's workshops. One of the best photographers, pro photographers in the world. So if you get a chance to book your workshop with him, do it. You won't regret it. Highland 咧係我今次一個最終極，我係好想嚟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今次我嚟呢一度咧個目的同上一年嚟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我今次咧就冇話影到好多一啲風景相啊，冇周圍去影相。我好想去體驗嚟高地睇下呢度嘅環境啦，舉辦咗個工作坊啦。我已經好滿足、好開心嘅。我而家咧喺 Lemmenau-Ga， 哇，好靚喎出邊，好多啲攝影愛好者喺度慢慢影。本身今日咧我就係諗住同阿 Scarlett 入去拍一啲靚嘅畫面。咁因為上一次我嚟睇咧就冇着到裙嘅，係着普通衫入去嘅啫。咁但係今次咧本來係諗住着晒衫入去影，但係而家個環境係咁樣。第一，比之前更加凍啦而家。咁第二就係而家個環境白蒙蒙咧，唔係影唔到嘅，但係我覺得係難咯。其實如果你真係想上嚟 Highland 咧，喺每一年啊大概只係得3個月左右嘅時間咧，嗰個 F-Road 咧係開放俾車上嚟嘅啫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嚟嘅話咧，真係要把握。即係呢個夏季嘅月份啦。我而家副眼鏡咧濕晒，所以咧你諗下，如果你係帶住客人嚟到呢一度係咁嘅環境，我都可以影嘅。咁我會影乜嘢咧？睇到地下有一啲 pattern 咧，即係有啲綠色。如果你俾我去揀景嘅話咧，我好少會揀一啲遠景嘅，即係而家後邊其實睇唔到，但係其實周圍都係呢個環境其實係好靚嘅，周圍都。咁但係你而家係睇唔到啊嘛。咁但係一個 tips 就係，如果你唔係必要一定要揾大景遠景嘅話咧，其實揀前景係最有用嘅。每一次影相，你會睇到我作品，我都係希望佢會發掘一啲前景。喺我以前嘅影片咧，我分享過㗎啦，就係每一次去揀景嘅時候咧，揀一啲唔好太大啦，唔好太高啦，前面
就好似呢一啲 moss 一啲青苔咁樣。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前景嚟嘅。如果當你真係個後邊咩都冇嘅時候，你前景其實都已經可以足夠去吸引你嘅觀眾。咁當然你就要諗你個動作可以點樣做啦，喺呢個位置嗰度，即係坐低一鋪條裙啊。其實任何環境都係啦。所以咧，你話個大景係咪真係即係重要都唔緊要？有當然好啦，但係冇嘅時候，天氣唔好嘅時候，其實都唔使要太過擔心。唯一可能係有少少可惜啦，你影唔到。我而家凍到咧，喐唔到啊！我講嘢講唔成。好啦，分享住咁多，真係要離開呢個地方啦！真係太凍啦。呢啲咧，我哋望落去好似石頭咁，但係你睇下，係腍嘅。頭先天氣咧就好差，結果咧我就自己停咗喺呢一度影咗一陣嘢。如果你有耐性嘅話咧，開始出嚟啦。而家大家咧都準備各自開車上去再睇一次。而家嗰個天氣咧清咗啲，我啱啱咧放咗個航拍，跟住我哋而家試下再上去睇多次，到底個天氣可唔可以睇得到？個個人都上晒去啦，到我哋啊！冰島咧，除咗考驗你影相啦嘅能力啦、應變能力啦、就係隨機應變啦、睇住天氣啦、預測啦、估計啦、判斷啦。另外就係考驗你揸車嘅耐力啦。每一日揸車都非常長嘅時間啦。以我今次嗰個路程嘅話咧，我諗每一日揸車起碼有7個鐘頭，至10個鐘頭，超過10個鐘頭我都有啊。咁所以你每一日嗰個狀態啦、休息嘅時間咧，到底你預計嚟呢一度係逗留一個地方到底幾耐啊？拜拜。你諗住走馬看花咁樣睇啊，還是你係會 plan 好咗你去每一個地方咧？同埋長時間行一啲大直路啦，行大直路都係一個考驗嚟㗎，因為如果你長時間喺一條大直路度行，你會好容易瞌眼瞓一碌落去咩都冇啊！記得啦，冰島呢啲大自然嘅地方咧，冇嘢欄、冇嘢封嘅，冇圍光嘅，自己真係要量力而為啊！自己行落去嘅話，所有嘢都要小心。嗱，睇唔睇到後邊有景出嚟啦？哇！企唔穩啊，真係大鑊啊！呢度。如果喺呢度咧放隻航拍機落去咧，我應該收唔返㗎啦。耐力嘅挑戰，而家到底喺度等啊，定係唔等呢？等咧唔係時間問題，係你而家體力嘅問題。另外咧就係嚟冰島要留意嘅就係到底你有冇着夠衫。今次嘅工作坊咧係好好彩，好好彩，係真係可以用暖嚟形容啊！有時感覺熱添啊，爭好遠啦！係啊，好大風。係，真係唔好俾佢吹咗落去啊！係啊，好危險啊！呢個位，我俾大家睇一條樓梯係咩樣嘅。真係啊，好小心！而家咧啲風咁樣吹咧，我都係掉頭啦。我記得我舊年咧就分享咗攝影師嘅心態啦。攝影師要把握機會。如果你真係會捉緊呢個機會，你就攞一張更好嘅作品
翻嚟，所以咧喺10日之後今日我再翻嚟，可惜呢個機會咧就冇。但係咧頭先我覺得我已經把握到一個機會㗎啦，就係喺離開嘅時候咧，我喺山下邊徘徊咗一陣，影咗一陣嘢，結果咧就等到一個啲雲散開嘅 moment， 好靚，我即刻馬上影咗一啲 video 嘅畫面啦。所以我覺得係唔好話預期你一定要有啲乜，因為如果你個預期太大，你個落差將會更大。但係當你盡你嘅能力去等啦，去預計啦、預算啦、期待啦，好嘅嘢咧將會出現喺你嘅身上嘅。今個旅程咧，我就諗住係一個好舒服嘅一個旅程嚟呢一度探索冰島嘅 Highland， 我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咧 Muse 嚟過已經第11次啦，有好多作品我已經影咗，我覺得已經喺我嘅攝影生涯上邊咧，已經影到一啲我自己好滿意嘅作品，我唔需要再重複。我希望可以再做嘅嘢咧，係體驗、體會、感受。坦白講，每一個職業嘅攝影師去到一個地方度做嘢咧，其實講我就嚟咗好多次，仲都熟嘅添。但係我有冇真係慢慢感受過呢個地方咧？停留過，慢慢望真啲佢咧，其實係唔多嘅。所以我希望今次咧，除咗一啲基本嘅作品啦、工作坊嘅作品啦，我亦都希望今次係俾自己嘅一啲突破，同埋去做一啲嘢係俾自己留念、紀念對我自己嘅攝影生涯、我嘅人生、我嘅體驗更有意義。感覺自己喺呢個世界上面係非常之渺小嘅。天氣要變化，無論任何人都冇辦法去改變，冇辦法去阻擋。我哋只可以係默默去承受佢、接受佢、迎接佢。好啦，真係越嚟越凍到我手指開始冇感覺啦，我要返上車啦。喺車身嗰度咧裝咗呢一隻嘢啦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就我自己今次準備嘅器材咧，睇下先有冇。好，嗰呢度咧有個航拍機 Air3， 跟住呢個有個另外一隻細嘅航拍機 Mini3， 呢一度 FX3 Video， 呢有部 A1。OK。太凍啦！要換翻頂帽先得啊！要換翻頂帽先得，戴住呢個都唔夠暖啊！